死佢。希希你又跌，希希啊你又跌架車落去個泥度啊！哦有。跌落個位度。哇！你都跌啊，睇仔。喂，唔開心嘅嚇。啲風啊，啲泥飛起就跌嘅落啦。我哋試下降落啦。咦？點解你用件衫嚟抹嘴嘅喂？嚇？你覺得好笑？好唔好笑啊？哦，喂！跌個波落去喎！他仔笑到唞唔到氣嘅就係。哎呀！頭先呢哥哥把衣架，但係唔夠行啊，跟住咁樣跌咗咯。哇！哎呀！死啊！喂，唔好整爛啲老鬼喎！飛咗架車出嚟啊！變咗垃圾車啦！哇！希希你賴尿佢笑到。所以頭先話咩塊片濕咗熱住自己啊！哎呀！喂呀！飛咗落去。哇！希希點解我條褲同你條褲差唔多嘅？叔叔咪攞咗你條褲著啦。係喎，你睇下，我仲自己加多一條線落去添。我都有。你有兩條喎，三條喎。高興。因為我耶！好嘢。高級啊，係咪？你三條啊？係啊，你有兩條啊。哇！哇！我去做添㗎，唔該事。喂，呢個好正喎，你睇下。蛋糕嚟㗎。點睇啊蛋糕？喂，分開晒嘅。對夾咗添，跌咗一個添，碌過啦先。喂。原來變咗個火車啊，雪糕火車啊。細力啲啦。影下細細個樣。細佬迷惘啊！喂。